十架身上愛與是共融，會在我身上因你擁抱。Hello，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今日咧就終於咧的起心肝咧，就拍埋呢個敬拜工作坊裏邊嘅即係以敬拜可唔可以突破呢個靈界嘅壓制咧嘅下集啊，即係第二集啦。咁啊，第一集咧其實就講咗好多嘢嘅嚇，就講到即係到底我哋敬拜讚美帶嚟啲咩嘅效果咧？咩叫敬拜咧？係咪即係人嘅擺上啦？就係我哋嘅心靈誠實係嘛，同埋口唱心和。咁而神嘅悅納咧，就係指到咧神喺度即係尋找同埋察看咧，即係喺教會嘅群體裏邊，到底有冇真係一啲嘅敬拜者？上帝喺度尋找敬拜者，同埋神咧係會接受咧人所獻上一個嘅讚美嘅祭，即係我哋叫嘴唇嘅獻上嘅讚美，係嘛？咁呢個都好重要嘅。咁啊，今日如果身為基督徒咧，我哋真係要喺敬拜上好好啲嘅學習。而敬拜卻係帶出一個咧好驚人嘅效果啊！敬拜唔係淨係唱下歌咁簡單，原來敬拜咧係能夠 push 我哋一啲靈界嘅勢力，令到嗰個靈界對我哋嘅影響咧係即係減到最低。而神嘅能力係大大嘅澆灌喺佢嘅子民百姓裏邊，就包括第一點係敬拜帶嚟神嘅同在啦。敬拜嘅時候咧，神嘅榮耀就降下啦，因為咧上帝咧係以佢子民嘅敬拜為寶座嘅喎，係嘛？另外咧，敬拜可以咧斷開鎖鏈啦，敬拜咧可以使人咧得到自由、得到釋放啦，同埋敬拜係能夠令到一個屬靈嘅狀態被提升。所以今日神嘅子民百姓咧，如果我哋唔懂敬拜，我哋唔識敬拜，我諗係幾蝕底咧，係咪先嚇？即係如果敬拜係帶嚟咁大嘅能力嘅，咁無論我哋喺教會嘅敬拜，或者我哋私人喺屋企裏邊自己同神嘅關係嘅敬拜，或者我哋自己小組啊、聚會啊，甚至團契啊等等啊，呢啲嘅敬拜都非常非常之重要。再加上一啲如果有一啲好勁嘅一啲嘅講員嚟到有啲嘅特會帶嚟一啲敬拜嘅時候咧，更加嘅係好啦，係嘛？咁再講咧就今日咧呢一個嘅科技發達係嘛？咁我哋求其我哋揸起手機啊，我哋都可以喺 YouTube 裏邊咧嚇，可以有呢個好好嘅敬拜嚇。咁我哋就善用呢啲嘅科技同埋資源啦，係嘛？嗱敬拜亦都帶嚟一個好震撼嘅效果。頭先提過咧，就係可以喺呢個嘅靈界嘅壓制上邊，令到我哋得到釋放嚇。就包括我上次所講過啦嚇，釋放我哋嘅內在誓言啦，一啲負面嘅一啲嘅想法啦，一啲嘅我哋嘅自我否定啦，對於負面嘅思想嗰種嘅可以嘅破除啦，包括一啲嘅我哋嘅成日諗埋晒啲唔好嘅嘢等等啦，係咪？或者我哋有好多暴力嘅思想或者無論言語、身體暴力等等，亦都牽涉到咧。如果以往有人有交鬼咧，或者打開咗好多靈界破口咧，敬拜都能夠俾我哋整個生命有突破。嗱，好啦，去到今集咧，其實咧就講到一啲嘅禱文啊嘛嚇，哇，原來啲禱文都好重要嗱。其實點解咧？就係話咧，有啲祈禱我哋基督徒咧，唔係好識得把握祈禱，甚至乎今日有好多人信得主好耐咧，其實都唔係好知道應該點樣祈禱，係嘛？原來呢啲禱文咧，其實咧係好勁嘅，係嘛？唔係我寫嘅嚇，我參考出嚟嘅啫嚇，或者有啲係英文嘅，我將佢翻譯咗嚇。好啦，咁呢啲係啲好 powerful 嘅禱文，我一齊睇啲禱文點樣能夠幫助到我哋喺靈界裏邊有突破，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去到禱文嘅內容啦。好啦，進入到我哋禱文嘅內容啦噃。禱文咧其實咧都係好 powerful 嘅嚇，不過我就唔打算喺呢度咧同大家真係進行真正你哋嚟去做啊嚇，因為點解咧？我哋冇一啲好有經驗嘅人喺我哋身邊咧，咁其實都未必咁適合咧喺呢度咧就你自己去做嚇。只不過咧我係介紹下有啲咁樣嘅禱文嘅啫，係嘛？好啦，咁禱文嘅內容包括做啲咩嘢咧？就係我哋可以咧從屬靈嘅干擾當中咧去捆綁呢個即係呢個仇敵嘅權勢啦，咁包括咧呢啲嘅即係我 highlight 咗嘅嗰啲位置裏邊咧，橙色嘅部分咧，其實都係可以有啲嘅拍一拍手，譬如話我斷開你嗰啲咁樣，係咪？不過而家咧我哋就唔打算喺度喺網上去做啦，係嘛？咁包括咧就呢個我哋可以咧係捆綁仇敵啦，包括就係話咧我哋簡單講一講，我唔跟住讀嚇，就話咧我哋咧。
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可以捆綁同埋堵塞所有呢啲嘅屬靈嘅破口同埋邪惡嘅權勢。咁亦都咧，我哋可以咧係即係呢啲亦都宣告咧，就係話咧呢啲嘅權勢咧係唔能夠勝過主耶穌同埋主耶穌嘅能力嚇。咁包括我哋可以用聖經裏邊馬太福音裏邊咧所講嘅就係、凡我哋喺地上所捆綁嘅，在天上亦都要捆綁；凡就喺地上所釋放嘅咧，喺天上咧亦都要釋放嚇。我哋嘅身份咧係一個咧屬靈嘅兒女等等係嘛？好啦，咁第二個我哋可以做到嘅咧就係咧破除一啲咧嘅咒詛同埋一啲嘅法術啊、咒語等等。咁呢個就牽涉到咧，我哋以往可能咧，我哋喺不知不覺間咧都有牽涉咗好多同一啲咒語有關嘅嘛嚇。譬如有啲人走去一啲同靈界接觸嘅地方啊，咁我唔講咁詳細啦。或者我有機會去到呢一個嘅聖靈學堂啊、網上聖靈學堂啊，或者我哋而家預備緊嘅會員區啊，暫時都仲等候緊，係咪啊？我就會比較深入啲嚟到講啦。咁而家因為太過公開，我又唔方便講得太多，係嘛？好啦，破除咒詛啦，就有啲人咧可能咧佢過去都有接觸過呢啲靈界權勢嘅，不過可能佢自己唔知道嘅嚇。咁你都可以透過呢啲咁樣嘅跟住照住讀咧嚟到去進行一啲嘅斷開嘅一啲嘅禱告嘅。咁你宣告斷開咧，原來就真係會斷開得到嘅喎，係嘛？好啦，咁包括我拒絕一啲自稱係對我身上擁有主權嘅途徑啦，係嘛？奉耶穌基督嘅名命令所有呢啲嘅連結同埋相關嘅邪靈要離開我啦，係嘛？同埋宣告佢哋永遠唔准再翻嚟啦，等等啦啊。第三方面都可以咧，就破除一切對於撒旦所呈現嘅契約啊！契約咧喺靈界裏邊咧，原來都係一啲重要嘅嘢嚟嘅。有時我哋都唔係好知道呢啲位。咩意思咧？原來我哋不知不覺咧係立咗好多 contract 嘅，即係例如一啲盟誓啊、一啲誓文啊等等啊。咁我哋咧都可以奉耶穌基督嘅名咧嚟到斷開呢啲嘅誓約啊、呢啲嘅誓文啊。咁呢啲都係等等呢啲咁樣嘅禱告啦啊。咁就棄絕啦嚇，譬如我棄絕所有曾經參與撒旦簽署任何嘅約定，任何有我個名喺上邊嘅，同埋有撒旦有關嘅東西嚇。咁我宣告我個名係已經係寫喺羔羊嘅生命冊上邊噶啦，阿門等等係嘛？咁另外就有啲拒絕我單單係相信主耶穌佢寶血為我流出嚟啊，同埋喺十字架上面做成就所有嘅一切等等啊。我依靠聖靈作為我嘅引導我就棄絕所有引導呢啲一啲嘅引導者，同埋一啲嘅代父母即係我哋覺得佢好似我哋父母咁樣，佢幫我哋嚟到向撒旦簽訂一啲契約嘅。咁呢啲我哋都可以奉耶穌個名斷開佢，一個禱告就可以斷開噶啦就一啲都係困難嘅事嚟嘅咁我拒絕等等我宣告等等呢啲都會係啦咁第四方面咧係取消一切屬靈嘅任命斷開呢啲嘅任命等等亦都係可以取消呢啲嘢咧，命令佢係離開，唔准再翻嚟搞擾我或者影響我等等好啦，咁最後咧就係咧我哋咧去清理一啲秘術同埋秘術呢啲嘅權勢、呢個權柄，我遮住先，而家今日遮住啦，係嘛？咁就即係幫助我哋能夠個人能夠乾淨啦，係嘛？或者呢段都可以講嘅就係親愛嘅天父我為住曾經咧係從撒旦同埋佢權勢裏邊咧尋求秘術嘅罪向你認罪同埋悔改，我宣告一切嘅幫助係從你而嚟嘅，阿們咁樣係嘛？咁呢啲咧都係啲好重要嘅宣告。呢啲禱文大約我哋講到呢度咧，可能你聽落去都覺得喂，好似冇乜講到嘢咁因為其實我真係唔想逐段跟住嚟讀點解咧？我一陣間再話俾大家聽點解，咩原因咧咁樣？原因係咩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做一啲聚會裏邊咧有醫治釋放係嘛？咁喺醫治釋放嘅裏邊咧，其實我哋點樣做咧？其實都係嗰啲即係邪靈會發作出嚟嘅如果真係咧照住嚟讀咧，呢啲嘅禱文咧其實好 powerful 咁我就刻意唔喺而家網上即係太公開亦都照顧唔到，即係如果有人咧即係照住嚟讀從心裏邊讀等等咧，係有啲會有反應個反應就係有啲 manifestation 係有啲彰顯會出現都唔定咁我就唔想喺我嘅觀眾裏邊咧就有呢個情況出現時如果大家覺得有想喺呢方面想多啲嘅認識嘅話咧，咁我鼓勵咧你喺呢個網上聖靈學堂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 take care 會多少少要比較 free 少少，因為我起碼我可以限制到知道係邊啲朋友報咗名
sign up 咗，係喺呢個網上聖靈學堂啊嘛。但係而家咧，我4月份同埋5月份咧就已經咧係即係安排咗㗎啦嚇。咁啊5月份我仲未曾賣廣告嘅，賣咗4月份先啦，係咪？係4月份講屬靈恩賜嘅嘢啦，係咪？好啦，如果安排嘅話咧，可能喺6月份啊嘅網上聖靈學堂咧就會講一啲關於呢啲釋放嘅嘢啦。咁到時如果有你興趣嘅話咧，你就可以參加我6月份嘅呢個嘅網上嘅聖靈學堂，係嘛？咁到時會同大家再詳細解釋點樣去清理我哋生命裏邊好多嚟自仇敵嘅權勢嘅呢啲嘅攪擾或者一啲嘅影響等等，好冇？今日條片咧會短少少啦，係嘛？因為我又唔想好似上次講咁多或者咁長氣咁樣啦，係嘛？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係想私下揾我咧，其實都可以㗎。咁你係會揾到我個 email address 咧，你又可以咧係email 俾我啦，咁樣咁我會回覆你嘅。咁過去好多朋友揾我咧，我都有回覆佢嘅。咁只要你咧就提出你嘅問題，或者有啲人甚至乎咧係好有需要嘅話咧，你留低你嘅電話咧，我都會可以同你聯絡，或者用 WhatsApp 啦，好唔好？咁都可以即係解決到你一啲嘅問題。但我喺YouTube 裏邊咧，嗰個目的咧，其實都係想幫助一啲有需要嘅朋友嘅啫嚇。咁如果你又係基督徒，而你又有呢方面嘅困擾嘅話咧，咁你可以咧係同我聯絡。我希望能夠喺我所認識嘅範圍，按住聖經嚟到去幫助你去解答你嘅問題，同埋可以或者有機會轉介你去一啲即係一啲可以幫助到你嘅地方都唔定，好冇？好啦，咁如果你覺得我今日嘅視頻能夠幫助到你、提醒到你嘅話咧，或者 at least 提供到少少一啲嘅屬靈嘅參考咧，你可以都 like 啦，你可以係留言啦，你轉發啦，或者你訂閱我呢個頻道啦，係咪？好啦，咁多謝大家先啦。咁喺片尾咧，我都會繼續咧係將一個4月份嘅網上聖靈學堂嘅海報擺出嚟嘅。咁你可以咧 scan 個 QR code 嚟到報名。咁到時我哋4月份就可以同大家見面可以咧就大家面對面可以傾下偈，好冇？同埋能夠同大家了解一下，知道你一啲嘅需要，好嘛？今日同大家好簡單講到呢度先我哋下一次再嚟到深入咧，特別係回應下咧呢個咧，即係講一啲靈界嘅第二講係其實未講咁我組織一下就會再同大家嚟分享呢一個題目，好冇？好，講到呢度先啦好，拜拜。